係，各位朋友，大家好！好快咧，又嚟到我哋嘅盲派八字嘅分享嘅一個玄來有理命相的故事。咁上一次咧喺我哋嘅內容裏邊咧，就由一個盲派八字嘅經典故事豆腐佬的故事咧，就開始咗我哋嘅分享頻道。咁嚟到今日咧，我哋呢個故事咧就係第二個故事啦。話說咧喺80年代、90年代，國內嘅經濟開放咁樣咧，同時間咧文化咧亦都喺度開放緊嘅。咁喺嗰個時間咧，國內嘅一啲無論一啲風水命理嘅典籍啊、書本啊，或者係網上邊嘅一啲文化活動啊、討論區啊、社團嘅結集啊，都非常之多嘅。咁樣喺嗰個時間咧，不才邵志榮咧，亦都係經常性咁樣咧，係返到去深圳啊，同其他地方啊咁樣咧，就會尋找一啲遺失嘅一啲典籍啊，或者係一啲書本啊咁樣嘅。咁同時間咧，亦都係喺嗰段時間咧，就係結識咗喺國內嘅其中一個師傅，非常之有緣嘅一個師傅。原則上咧係唔可以叫做師傅嘅，因為係冇拜過師嘅，只有係飲茶同食飯咁交流嘅啫。點解咧咁樣？因為佢亦都係一位道士。佢嘅意思就係話，經歷咗文化革命之後咧，佢已經咧就係放下咗佢嘅身份同埋佢嘅知識、工作，甚或乎一個事業，咁佢都已經放低咗噶啦。所以咧，佢係唔會咧係再收咩徒弟啊，或者係教導乜嘢啊咁樣。咁個緣分咧，就係因為喺深圳嘅其中一個書局裏邊咧，咁我就比較熱衷啲去尋找一啲典籍啊、書本啊咁樣。咁每一次咧都起碼都買5-6本嘅，咁甚至乎有時咧係上到10本都要有嘅。咁樣嗰日咧就係老先生咧就見到我拿住一紮書。咁佢就行過嚟同我講，佢話唔係本本都睇得嘅，有啲可以睇，有啲會嘥你嘅時間嘅咁樣。咁由此呢一句說話嘅交流咧，咁我同國內呢位師傅咧就結咗一個緣啦。咁咧歷時咧有3年半嘅時間。咁之後咧，佢咧就係返咗去故鄉啊，不辭而別啦。咁因為咧佢知道咧我係會去揾佢，所以佢咧佢係唔想我去再揾佢啦。就咁樣。咁話說咧，呢個國內嘅一個文化嘅開放之後咧，
國內嘅好多嘅新進嘅研究八字命理嘅人士咧，就紛紛舉竿而出啦。咁啊，好多呢啲喺網上邊嘅一啲結集啊，一啲學會啊，一啲學社啊咁樣咧，就紛紛咧就係好似春天嘅一啲雨露春筍咁樣啊，真係砰砰聲咁啊多到咁啊，故此嚟講咧，係出咗好多嘅一啲咧係好有成績、好有成就嘅一啲表者嘅咁樣咧就係今日我哋想分享嘅一個故事咧，就係來自於一位易學會嘅一個主辦人咁咧佢就叫做張成達先生。咁張成達先生咧，佢就係一個學會嘅一個主辦人啦。咁然之後咧，咁佢咧就係經常性咁樣舉辦一啲活動，去研究討論風水亦都好，八字命理亦都好。咁咧就係佢咧就有其中一位成員咧，就係姓周嘅師傅咧，就係一位盲師嚟嘅，一位盲眼嘅命相師嚟嘅。咁話說喺2000年啦，庚辰年咧，咁春節期間咧，咁張成達先生咧，咁就煞有其事咁樣咧，就去約會拜訪盲師咧，係周師傅啦。咁當然啦，就佢點解要約會盲師周師傅咧？咁當然個中喺佢哋嘅交流或者係研究項目裏邊咧，咁佢當然對周師傅係有一定嘅認識，或者係認可，或者係認同咁樣啦。咁所以咧，春節期間咧，佢就買咗厚禮薄酒，咁嚟到周師傅嘅屋企咧，就話：阿老周，我哋難得新春期間我哋聚一聚，飲杯小酒，傾下心事嚟咁樣。咁當然啦，一個盲師嚟講，有朋友嚟到當然非常之開心啦，係咪？咁好啦，兩杯落肚之後咧，張成達先生咧就順水牽羊咁樣咧，就帶出一個八字嘅研究喎。咁我哋就睇下啦。咁張成達先生咧，佢就話：個朋友咧就搵我問一個流年。咁嗱，我哋會見到張成達先生提供嘅呢一個俾周師傅盲師周師傅討論嘅一個命例咧，就係咁嘅情況嘅。咁我哋睇下啦，就係1956年12月新曆12月，咁農曆咧就係子月咁命造咧就係丙申、庚子，日柱咧係辛亥，時上咧係庚寅。咁好啦，呢位朋友咧，咁就煞有介事咁樣
揾阿張成達先生去睇一睇個流年。咁啊，張成達先生咧，其實咧亦都係一位好有成績嘅一個八字嘅師傅嚟噶啦。因為張成達先生咧係長期用咧子平八字咧去論命，咁咧亦都係咧，當然個效果啊或者成績都係非常之表啦。咁而呢個命例咧，亦都係記錄咗喺張成達先生咧係出版嘅一本八字嘅命學嘅書本。咁啊，書名咧就好似叫做命理速斷嘅訣竅，係咁上緊嘅書名啦嚇。如果係有錯嘅，各位日後去糾正一下嚇。咁呢本書咧就係張成達先生咧係著作，咁咧就有喺香港嘅書店咧係買得到嘅咁樣。咁呢個例子咧就係張成達先生嘅書本裏邊嘅其中一個例子。好啦，話說翻轉頭啦，咁我哋咧就係，既然張成達先生係用一個子平命理去審視呢個命造，咁我哋同時間亦都係跟隨佢嘅思維咧睇一睇啦，係咪啊？好啦，好明顯嚟講咧，整個八字嘅結構咧係庚金、辛金、辛亥日主、庚金日嘅時柱，咁咧係生於冬季，有子亥水，有辛金，有辛子半回嘅水局，連埋嘅亥咧就完全咧係地支咧幾乎係一片水啦。咁好啦，我哋睇咧庚辛金咧見水，咁係食傷重啦。咁啊食傷重庚金，本應嚟講咧庚辛金咧有水嚟洗滌咧，咁我哋叫做係金清水白嘅一個概念喎。亦都係同時間都需要提一樣嘢嘅，就係年上嘅丙火官星。咁啊，雖然你話官星在子月，咁啊丙子、丙亥、丙辛呢個結構咧，咁呢個官都旺唔到去邊嘅。咁佢亦都係化唔出去，因為點解啊？因為有個寅木嘅時柱，寅亥咧亦都係咧個寅木係同個亥咧係非常之有緣。咁樣我哋見到佢嘅咧就嗰個地支嘅藏干咧就係甲甲相見啦。好啦，假如間我哋去睇一個流年嘅時間咧，咁首先一樣嘢，八字結構咧，咁我哋了解咗啦。咁再去追尋嘅時間咧，當然就係大運啦。咁好啦，喺表格上邊嚟講咧，我哋會見到咧大運咧係甲辰運喎。咁啊，甲辰運，咁我哋講緊庚辛金見到甲嘅時間係乜嘢啊？係正財喎。好，正財，咁啊簡單啲理解咧，咁啊梗係錢銀有關啦，係咪啊？或者
或者你可以諗長一啲嘅，或者咦，同女性有關喎，同女朋友有關喎，得唔得啊？可以，係咪啊？咁正五行嘅理論理解就係咁樣咯。咁好啦，我哋再睇地支嘅時間咧，辰土一出現咧，咁完完全全地咧就結合咗一個完整嘅申子辰嘅水局啦。咁庚金辛金見到食傷，咁當然理直氣壯咧，梗係去食傷生財啦，係咪？咁食傷生財嘅意念係乜嘢啊？咁第一，咁梗係揾一大堆人，揾一大堆計劃，又搞呢又搞路咁樣，咁去揾真銀啦，係咪咁解啊？係咪啊？咁另一個方面，申子辰水局喎，咁會唔會係水同有關啊？都有喎，好似頭先張成達先生咁，買支酒水，買支啤酒，大家吹下水，講下風花雪月，講下美女，講下明星，講下尋歡記得唔得啊？得，完全合理啊，係咪啊？咁好啦，張成達先生咧睇咗呢個八字之後咧，睇嚟睇去唔係喎，普通料啫喎，搵唔到咩講喎，唔係生意就係女人，全世界都係呢啲故事啦，係咪？咁好啦，咁你話佢有心定係無心咧？咁佢今日嚟到周師傅盲師嘅屋企咧嚟飲酒喎，咁三杯落肚咧，激發到周師傅咧就要唔講嗰句都講埋喎，咁樣。咁好啦，咁盲師周師傅咧睇完呢個八字之後咧，沉思咗3秒鐘，3秒鐘咧就係我定嘅啫，咁因為根本上咧佢係唔需要3秒鐘嘅，佢睇完呢個八字嘅結構，咁然之後咧知道大運係甲辰，流年係庚辰。咁佢咧就好認真、好嚴肅咁告知張成達先生啦。佢話你呢個朋友喺今年咧係千萬要小心啊！重複一句咧，佢話千萬要小心。咁張成達聽到冇咁嚴重係咪啊？仲要千萬係咪？咁過億？咁佢話唔通佢小心生意俾人呃，又或者小心俾女人呃，係咪啊？咁既然食傷生財一片水局，咁食傷過旺咯，會唔會係急於去揾真銀而俾人哋設咗個局咁樣咁好啦，盲師周師傅咧就繼續佢嘅語重心長嘅吩咐咯。佢話你話俾呢個朋友聽，今年佢要千萬小心，佢會有血光之災喎。哇，
成個人跳咗起上嚟喎。阿張成達話：我睇咗半日，我都睇唔出個1、2、3、4喎。你突然間咁樣跳出嚟兩句，就係話千萬要小心，有血光之災咁大劑。咁啊，張成達先生呢，亦都提出唔到任何嘅理據去反駁佢，因為佢係盲師，佢過往嘅一啲評論，張成達先生呢係自然心中有數啦，係咪？咁所以佢亦都唔方便去反問佢，咁但係自己就附會咗一下，哦咁樣啊，既然阿周兄、阿周師傅你咁語重心長嘅，咁我唯有係轉告佢啦，係咪？咁咧下山就3000字咧，張成達同阿盲師嘅杯酒咧飲到都已經七七八八啦，咁啊唯有咧就拿住嗰個八字咧就告辭而去啦。咁啊翻到屋企咧，再行攤開個八字，再揾個中嘅一啲蛛絲馬跡，揾唔揾到啊？咁我哋再睇翻呢個八字嘅結構啦。咁喺呢個八字裏邊，丙火係喺年干上邊。好啦，大運係甲辰，咁見庚咧，咁係有衝擊嘅。咁但係呢個衝擊，兩個庚金衝甲辰，咁似乎都係一啲碰碰撞撞啊，或者係啲言語上邊嘅衝突啊，喺財務上邊嘅一啲爭拗啊，咁不至於咁嚴重啊。咁你再見佢甲辰去生個丙火官殺，咁喺呢個咁寒嘅格局裏邊，都不妨係好事嚟噃，係嘛？咁點解會咁嚴重呢？百思而不得其解，係咪啊？好啦，咁咧就再下山3000字咧，就去到庚辰年嘅農曆7月啦，就係我哋喺表格上邊見到嘅甲申月啦。咁甲申月呢位朋友發生咗咩事啊？真係俾阿盲師周老師咧係講中咗喎。喺甲申月咧，佢真係遇到車禍喎。咁一架車咧係由佢嘅左邊咧係撞咗埋去咧，就令到佢嘅左腳以我記得咧佢係左腳嘅佢左腳咧係斷咗喎，骨折喎，直情撞到咁呢個就唔輕噶咯喎。如果你撞傷咗咁樣，你敷下筋骨鐵打咁樣，咁呢個好正常啊，係咪啊？咁但係咧佢唔係咁樣喎，佢係撞到骨折喎，要入院喎，甚至乎可能仲要做手術喎。做完手術之後咧，仲要住院喎，因為腳斷咗喎。咁好啦，腳斷咗，咁我哋再睇嘅時間，
哦，原來腳斷咗，咁都係人生衝之過啫，係咪啊？咁人生衝佢本身就有噶啦，咁好斷唔斷，去到嗰時嗰日咁強嘅根金都抵擋唔住佢咩？係咪啊？咁理論上嚟講咧，小病小痛咧，咁就好多時都會有，係咪啊？咁但係你話搞到車禍而令到骨折斷咗隻腳嘅，要住院嘅，咁好可能咧，仲要成個月先至可以掄住支拐杖咧，係趌下咁樣翻出去嘅，係咪？咁呢個都係屬於嚴重啦，係咪啊？好啦，嚴重啦都算啦，當佢係人身相衝啦。再落去咧，原來到10月喎，係農曆嘅10月喎，表格上邊嘅咧係丁亥月喎，咁你話個月令使唔使咁驚青啊？使唔使咁巴閉啊？係咪？大運流年就話緊要啫，咁你個月令有冇咁緊要啊？偏偏咧盲派八字嘅刁鑽度咧，竟然咧係咁得人驚嘅。盲派周師傅所講嘅千萬要小心咧，就唔係話斷腳喎，而係話咧幾乎同性命有關喎。呢個咧血光之災咧就唔係話你俾蚊叮咗2下咧拍咗真係見到血喎，唔係咁樣喎。話說喺農曆嘅10月丁亥月咧，佢再次遇到車禍，而今次呢個車禍咧仲係加斤加兩喎，係一部運沙嘅車咧，係直接撞低咗佢，由佢身上邊去剪過，係剪過啊！咁結果咧係要急救車咧，係車佢去醫院嗰度急症去急救。大家聽清楚啦，係急救。咁由佢自己呢位朋友嘅醫學嘅表述咧，就係話當時呢個車禍咧，呢架車咧係由佢身上邊剪過去咧，總共咧係左右兩邊咧係7條肋骨斷咗。哇！呢個真係千萬7條肋骨斷咗，你話要做幾大嘅手術，將嗰啲骨髓執咗出嚟，將佢啲肋骨咧係串翻好，咁最起碼都攞條膠紙纏翻住啊！雖然講笑啫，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啦，如果7條肋骨係斷咗嘅時間，分分鐘咧係可以攞命噶啦，因為啲肋骨一插穿咗肺部、肝臟，甚至乎心血管咧，係直接係攞得命噶啦。所以呢個咧係絕對唔係講笑嘅，係盲師周老師周師傅咧呢一個千萬要小心咧，有血光之災咧，係完全係有依據、有根據、有推理、有證據嘅。咁樣喺呢一刻，我哋由子平八字嘅分析檢閱
觀察喺邊度可以揾到咧？係嘛？咁當然咧，在下邵志榮咧，亦都唔係一個什麼大師，我只係一個術數嘅愛好者、研究者。咁但係咧，我經歷嘅子平八字咧，相信都唔會比張達成先生係時間會短嘅。亦都係我可能參與盲派八字咧，可能仲比張成達先生咧係會早咗少少。咁但係咧，我就冇咁大嘅一個事業嘅衝動啦。去搞一個活動啊，研究學會啊，推崇大家群策群力去研究啊，去聚會啊咁多啦。咁但係咧，不才邵志榮咧，同時間亦都係搞過一個學會嘅，雖然冇咩成績啦，咁但係都叫做盡下自己嘅一個道義上嘅責任啦嚇。咁我嘅學會嘅名咧就叫做中華應用研究學會嚇。咁到最熱鬧嘅時間咧，有10個兄弟啦嚇。一齊研究嘅點樣10個兄弟咧？就係左手有5個兄弟，右手有5個兄弟，咁啊共埋10個兄弟一齊研究咁講出嚟大家見笑一下，輕鬆一下咁好啦，事情真係發生咗啦。咁張成達先生咧就震咗一震喎。老周唔係啊嘛，撞斷腳就算啦，係咪？血光都見咗啦，算啦，仲搵單咁嘅嘢嚟搞，點搞啊？攞命啊！而家真係豈有此理喎！咁事後咧，張成達先生咧就攞住個八字咧，就再搵老周啦。喂，老周大興問罪之師，喂，搞邊科啊？搞到出人命喎，老周點搞啊？咩原因啊？你解釋過我聽啦，係咪？咁雖然我冇俾學費你啫，咁薄酒都有幾杯請過你飲啊，係咪？咁你係咪都叫做解釋下我聽啩？大家都係術數老師喎，係咪啊？咁張成達先生咧就揸住個八字咧，就再興問罪之師，揾到老周啦。老周攤開佢老周你講啦，邊一處出問題會搞到咁大劑？咁咧老周咧就作為一個盲師咧，咁真係非常之有難為情之處啦。因為當日張成達老師攞住呢個八字嚟傾偈嘅時間咧，盲師周師傅咧係出於一個人性，出於一個道義，出於一個咧我哋叫做咧係護道者。既然你睇到，你點解唔出聲咧？係咁樣一個責任心咧，就係提醒張成達轉告呢位朋友咧，就係話千萬要小心，佢今年有血光之災。咁到今日啦，張成達老師咧揸住個八字嚟問盲師周老師，要佢解釋咧，如何喺命中會有出現血光之災，介乎於盲師嘅一個行業守則
同師承嘅一個承諾咧，盲派嘅秘技咧係唔容易透露出去嘅，亦都唔會隨便咁樣咧去解釋俾人哋聽嘅。咁所以咧，盲師周師傅咧就咁樣解釋俾張成達老師個原因啦。佢話呢個八字咧係金極重，係幾重金啊。咁流年咧庚辰咧係再加一層金。咁多層金，咁咪就係機器、石塊、車輛、硬物嘅衝擊咯。咁所以咪會造成傷害咯。造成傷害嘅時間，咁呢個咪就係血光之災嘅原因咯。哦，咁樣就講完啦。咁樣我哋喺研究盲派八字嘅技法裏面咧，係唔係咁樣？當然唔係啦。盲派喺對比之下，周師傅所接觸呢個八字嘅時間咧，佢停留咗3秒，係剛剛我俾佢嗰3秒。而張成達先生對治呢個八字咧，不下於3個小時。而大家所分別嘅判斷出嚟嘅原因同結果咧，咁大家咧都知道盲派八字嘅一個緊密程度，一個技法嘅一個點竅咧喺邊度咧？咁相信會有好多研究盲派嘅咧，亦都會已經係睇到噶啦。佢的確咧係出現咗一個現象，係非常之明顯嘅現象咧，係出現咗嘅。咁之所以周師傅係唔可以直接表達咧，係因為盲派學師嘅時間咧，係要有一個誓願，係要有一個承諾，係要有一個誓詞，一個行業嘅守則，係要保證你唔可以喺唔應該傳遞教導出去嘅時間咧，係傳遞出去嘅。咁呢個咧就係盲派八字嘅守則。咁好啦，咁呢個故事咧，我哋暫時咧就分享到呢一度。咁樣咧，希望大家咧亦都係更加係再深入咁樣去研究一下呢個八字命例嘅啟發點竅關鍵喺邊度咧？咁大家嘅研究咧，咁你作為一個術數或者係子平八字或者係盲派八字嘅研究者咧，咁你自己研究到咧，亦都係作為獎勵下自己嘅一個成果嘅一個回報啦。咁樣喺呢個八字完結之後咧，咁我哋稍後咧，我哋就會出視頻嘅第3個故事。咁呢個故事咧，就非常之係觸目驚心，可以用觸目驚心嚟形容呢個命例啊。咁觸目驚心之下咧，咁呢個八字故事咧係又同
盲派有關。咁啊，盲派本身嚟講，我哋講易經、易理、數理嘅一個術數咧，原出自道家嘅陰陽五行之理啊嘛。咁換言之嚟講咧，呢個故事咧係直接係同術數道家有關啦。咁又奇怪喎，佢又同另外一個宗教佛教有關喎。咁啊，究竟道教嘅術數加埋佛教嘅一個理念，出嚟一個咩故事呢？好啦，咁希望大家呢係有興趣嘅時間呢，就參與下一個嘅分享嘅頻道。原來有你嘅命相的故事，盲人八字研究。咁喺呢度呢，多謝大家嘅參與，多謝大家嘅共同研究。下一回呢，我哋再同大家分享另外一個故事。好，多謝大家，再會。